10日唔用得電話，唔講得嘢，唔做得運動，唔睇得書，4點起身，9點瞓覺，冇晚飯食，拒絕所有外界接觸。2個禮拜前我去咗香港嘅10日內觀體驗，好值得去。但其實前後係12日，你要早1日嘅晏晝去登記同預備，然後啲廳嘅第2朝朝早咧要靜坐加清潔成個中心先走得。咁每日嘅 routine 咧係一模一樣，朝早4點起身，夜晚9點瞓覺，全日夾埋有12個鐘嘅靜坐。其餘時間咧，因為你唔可以同人傾偈啦，唔可以眼神接觸啦，唔做得運動，唔睇得書，唔寫得字，乜都唔做得。散步咧，有一日悶得滯咧，我計過咧，我嘅腳70步嘅一個直線距離，咁有個圈又可以兜，你沖涼、手洗衫。瞓覺設施嚟講咧係幾好嘅，佢就8至10個一間房，咁房入邊咧就大概有2至4間嘅廁所。凍嘅話咧，因為我哋有暖氣嘅，所以其實唔係好凍。咁夏天咧佢都有冷氣同埋有蚊帳，多人建議咧就冬天去，因為我哋有幾日熱嘅話咧，即刻多咗啲蚊咧，好恐怖。全程咧都係素食，但係我覺得好 OK 嘅，因為佢唔係齋中式啦，平時會有西式啦，有印度啦，佢有個咖喱印度呢啲米咧超好食。朝早6點半早餐，11點晏晝5點鐘會有個茶點，一個生果同埋幾塊餅啦。我第一日咧我度諗呢個中山係咪太窮啦，好想捐50蚊俾佢啦，可唔可以買多2排威化餅？因為你運動量好少啊，所以其實你食量係 OK 㗎，唔會食好多嘢。咁靜坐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好有得着嘅，因為我有去面對翻我一啲童年嘅創傷啦，我有去放低我一啲自己嘅恐懼啦，我有心痛啦，有幻想到啲嘢啦。咁我上一個 post 就有話咧，我全身肌肉都好痛啦。咁我有個 friend 問我係咪俾人打啦？冇俾人打，冇俾人。啲時間咧，我哋要堅力的靜坐啦，我哋由頭到腳趾尾都唔喐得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超級痛啦。我有一日我嘅大髀咧係真係刺痛啦，跟住我好驚我30歲人咧，我會隻腳從此跛咗啦，當然冇啦。咁但係辛苦嘅，呢個唔係一個放假，你會經歷好多嘢，你嘅心同埋你個身都會好攰好攰。除咗靜修之外咧，因為你太多時間咧同自己獨處啊。我已經係練成咧，係可以係咁同自己傾偈咧，諗咗好多我自己嘅嘢。費用咧就全面嘅，你去完個 camp 之後咧就可以捐錢。呢個靜修嘅 details 或者真係我嘅生活歷程係點樣咧，可以 follow 我同埋 comment 打個靜修，咁我再 send 啲 details 俾你。